咁大雨去得邊度玩啊，老細？踎喺屋企喎，今日真係踎喺屋企喎。風大雨大啊，真係。做咩唔出聲啊吓？唔係俾我電暈咗你嘛，龜佬？嗱，你哋啱先邊個問我嗰個洗碗布㗎吓？洗碗布係9蚊9 3米俾你哋㗎吓。啊，618 9蚊9 3米，抵到爛，好好洗，抵個糖泥啊！呢個洗碗布，嗱1米咧佢就咁長，佢有3米，2蚊嘅。喲，龜佬原來喺度打緊字，貴2蚊雞嘅荔枝梗係肯定唔靚㗎，貴尾都冇話靚係咪啊？呢個龜佬有文采喎，龜佬可以喎，係啊，龜佬可以啊，有文采啊，打到一堆字出嚟啊，龜佬，你可以啊，嗱洗碗布。睇個糖泥嚇，3米嘅係我同我線下嗰個一個老豆㗎，呢度係1米，1米可以剪5塊，你攞嚟沖涼都得，係嘛？攞嚟沖涼啊，攞嚟洗車啊，冇水漬冇痕跡喎。3米，3米有10幾條咯。你又食過我哋增城荔枝咩，龜佬？增城貴祿食索你增城貴祿啊，龜佬，你又想食增城貴祿，你望望就好啦。我都唔知道增城貴祿係咩味啊，我就見過㗎咋，年年我都見過，我冇食過。嗱呢個絲瓜抹布係冇甩毛冇甩色啊，冇甩毛冇甩色㗎吓，又吸水。你攞嚟抹車、洗碗、搞衞生、抹台、抹凳、抹乜嘢都可以。抵個糖泥嚇呢個。嗱，你拍翻去用啦，阿龜佬唔會令你失望嘅。3米，你一條啊，1米你攞嚟沖涼都得啊，龜佬。啊，1米長你攞嚟沖涼都得。你攞嚟抹車好柔軟㗎，呢個毛巾好柔軟嘅。嗱，你攞嚟抹車，抹嗰啲車嘅前擋風玻璃，佢係冇水漬冇痕跡喎。啊，冇水漬冇痕跡，你可以放心，冇使擔憂，真係抵到爛，平到笑呢個。啊，拍到你就賺到，知冇知啊？阿四眼仔，你又叫我上貨品，你睇乜嘢啱㗎？四眼仔，你嗰度小食店啊，你拍呢個返去洗碗啊，你拍呢個返去洗碗好啊。你嗰度雲吞店啊，四眼仔，攞呢個嚟，呢個係洗碗布啊嘛，絲瓜抹布，佢係冇黐油，唔黐油㗎，你洗潔精都慳埋嚇。嗱，洗潔精都慳埋個。你拍翻去用啦，阿龜佬，知冇知？抵到爛啊，平到笑啊，平到笑，抵到要，係嘛？知冇知啊，龜佬？教授揾我做乜嘢啊？你教授個徒弟喺度啊嘛，教授個徒弟咪你咯，你喺度啊。阿老陳，你係咪翻咗去啊？老陳，翻咗去鄉下係咪啊？節日快樂啊，各位男士！父親節快樂啊！阿龜佬，你坐榕樹頭啊，仲係坐茶樓啊？龜佬，啊，你係坐榕樹頭又坐邊度啊？你一直都喺鄉下係咪啊？你今日個仔有冇請你飲茶啊，老陳？
嗱，你哋瀏覽下喎，呢個啊，知唔知啊？好大雨啊！呢度啊，呢度真係好大雨，水浸咯。唉，水浸街啊，冇辦法啊。嗱，我上呢個俾你，上呢個俾你嚟睇睇。